Happy birthday！多謝多謝多謝。想問下你今日嘅 show 用嗰啲咩 gear 啊？今日由吉他講起啦，不如。好啊。呢支係可能比較年長啲嘅音樂人或者吉他手就會比較清楚。呢個牌子係 G&L， 咁呢支叫 ASAT， 佢special， 同埋呢個 G&L 係咩嚟嘅咧？點解我想講要年長啲先知咧？因為 G&L 係 Fender 個老闆 Neil Fender， 佢賣咗 Fender 俾第啲公司啦，跟住自己再開設咗呢一間 G&L。呢支吉他 ASAT 即係 After Strat After Kelly， 咁同埋佢係點解我話 special 咧？因為佢嘅 pickup 咧係用咗P90，P90 其實都係 single coil 啦，彈開吉他朋友知道，佢係個大 output 嘅 single coil。咁我覺得夾 band 咧做 section 啊，啲聲要好清楚啊。咁呢個 P90 其實對於夾 band 嚟講，我覺得幾啱數。咁我所以攞咗呢支吉他。咁同埋講下點解會買呢支吉他。當年即係到而家我都係嘅，好中意啲 Children 嘅。咁啲 Children 個主音英隻和手咧，佢90年代有一首歌Everything Is You 咧，個 MV 裏邊咧係完全係 exactly 呢個 model 一模一樣，但係唔同色。佢嗰支係淨係銀粉咁樣樣。咁香港有另一位樂手咧，就係有完全一模一樣。咁嗰位仔咧係夾 band 嘅，係啦。咁我今日我哋對 band 有首歌都好幾支，所以用呢支嚟玩咧，我都有啲情感。好，又講下 pedal 啦，樂手嘅 pedal 咧。